我最中意就係睇字典，點解呢？因為字典好好睇，幾好睇啊，好好睇。你中意邊個字啊？我最中意就係字典個字字，好中意你啊！你睇邊度啊？你周培培呢就有個位喺度，咁周靜靜啊，周培培有個位空喺度，咁周靜靜就走去坐啦。好啦，得啦。呢個位邊個？周培培啊？佢啊，之前啊讀書啊，佢 short 咗咯，幼稚大咁。高人一等喎，考第一就唔使讀書咁。咁即係邊個？咁咪就係嗰個咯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啊，今日。起身。男老師早晨，坐低。小同學啊，你咧個地真講過幾多錢好擺喺台度啊？對唔住啦，擺翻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會派成績表嘅。第一個陳晴晴，我估佢考29，咁你都知啊，真係考29啊！有咗第二個係穎穎，我估30，一定係30啦，30歲。喂，跟住徐威，老師，廿層你有幾多咧？睇下先，哇10名啊，好開心啊！得10啫喎，10都唔開心。跟住就周培培，哎呀，恭喜，多謝，唔使，影相啦，Miss 我哋，又第一，唉，都唔明點解，我第一你攞30，你咁勁。好啦，各位同學要向周培靜多多學習，Miss 又叫周培培啊，周培培。Miss， 我哋親愛嘅橙橙去咗邊啊？唔見咗？陳婷婷係咪又係你偷啊？我冇偷咯，盲嘅都知道喺邊啦。盲嘅點知喺邊啊？你盲嘅知唔知喺邊啊？我知，我哋要橙橙喺嗰度啊！係喎，我偷啦！一定要頭先黃老師攞咗橙橙，跟住先擺喺嗰度啦。得啦，唔好嘈啦。咁我哋咧而家上2con，攞你哋本書出嚟，第87頁。好啦，呢個圖咧就係實體上升嘅圖啦，你哋抄喺你哋本書度啦。Miss 啊，你要我哋抄低啊？係啊，但係錯嘅喎個圖，邊度錯啊？完全錯啊，真係。我唔明你點做老師嘅喎，你想知啊？我唔話你知，點解啊？要成個都錯啊嘛，點做啊？點抄啊？你畫個正常嘅出嚟啦。時間嘅問題我已經寫咗個喺度啦，呢個先至啱嘅。唔該你啦，讀多幾年書先至係做老師啦。搞錯啊！你同我將佢企，你冇開㗎。你做錯圖唔係應該係你去罰企咩？你激死我啦！我死啦！快啲啊！唉，又喺度溫書，想攞第一咧，肯定。又係呢個偷錢，你睇下，兩個，一個包尾，一個尾二，行埋一齊真係絕配啦！物以類聚，物以類聚。唉，今次考試我攞下第一㗎啦，唔好又我同我咋。我哋快啲講。同學，上次嘅 Miss 咧已經俾人激死咗啦。今日我哋自習課，你哋慢慢自習啦。有咩好溫唔好識啦？你溫到啲咩啊？呢啲嘢都要溫啊？唔係啊嘛？唉，呢啲咪嚟嚟去去都係咩加加減減減減加嚟加去減嚟減去，加一些又減一些。唉，咁都要溫？算啦，你哋呢啲考包尾嗰啲係咁噶啦，連你都要溫啊？真係好失望咯。都唔知有咩做。唉，都唔知做咩好，算啦，反正今次考試都攞第一㗎啦。同學，我係新嚟嘅山老師，而家派成績表。首先，第一位陳晴晴同學，有今次考第幾叻？幾多
多？幾多啊？你冇去睇唔識睇？呢個係29。哇！好似係最難又係攞29。好難啊！好似睇29嚟。之後到我哋嘅崔冰冰同學。崔冰冰同學係今年有突破嘅成績，大家要向佢學習。第一，幾時你都派錯咗成績表啊？你都派錯咗成績，跟住就余威，第幾日？第一。啊！你咁啦，都係攞成績嚟嘅。之後，梅梅同學，今次我第一，冇你快第四，係咪呢？睇先，幾多時？你派錯咗喎。